係好狀態。而家時間係2月23號4:3啊，咁啊即係倒塌咁早咧，條街咩人咩車都冇咧，咁啊已經起咗身。就係今日係飛鵝山嘅一個比賽，冇單車起身啦，咁即係代表我唔係做去比賽嗰個啦，我係做 back up 做 support 嗰個嘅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 back up 嘅人咧咩職責啊。係啊，真係仲係好早，我把聲仲係嗰啲啱啱瞓醒好沉嗰啲聲。咁而家就係去我哋 team 嘅嗰個 centre 度拎啲比賽嘅物資先。係啦，咁其實我要拎嘅咧就只係咁少嘅啫。因為我哋琴日拎漏咗啦，咁所以今日我就早啲上嚟拎其他嘢。琴日拎咗啦，包括有我哋嘅帳篷啦，我哋嘅熱身用嘅車機啦，各樣嘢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配合翻另一位教練啦，咁就佢車我去飛鵝山啦。好啊，我哋已經嚟到飛鵝山啦。咁我見到咧，其他隊咧都已經有佢哋啲 support car 度啦。我哋而家距離開賽嘅時間咧，第一個運動員出發就大概早2個鐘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都要嚟霸定位先嘅。咁每一隊咧，即係一啲大啲嘅隊伍就會有帳篷啦，係啊，咁就係幫運動員去熱身嘅。早餐食完。時間6:21啊，咁呢就係比賽要扣嘅嘢啦，咁啊晶片啦，係啦，咁啊有號碼牌啦、號碼布，點叫咩？扣針喺車入面，係黑色袋，係咁啊計時賽咧，號碼布咧係得1塊嘅啫，咁啲晶片咧就係個計時用嘅，咁啊扣喺運動員嘅前叉嗰度啦，單車前叉啦，係啦。號碼牌咧就扣車尾，咁啊號碼布咧就係至中嘅後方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嘅職責就係做運動員嘅小助手啦。咁等佢哋可以專心咁準備個比賽嘅。咁咧雖然我哋5點就到咗，但係佢拎晶片啊、號碼布個 counter 咧就6點先開嘅。咁我哋早啲嚟就真係純粹霸位嘅啫，係啦。好，咁我見到咧已經離開咗熱身位置啊。咁而家咧就係我踩上去起點位置啊。咁而我今日主要個職責咧就係喺起點嗰度咧就做 support 啦，即係可能啲運動員佢因為今日天氣凍啊，咁可能佢哋喺起點線嗰陣先除咗件外套，咁咧就俾咗我就幫佢哋拎住先，之後咧我再拎到去終點嗰度俾翻佢哋，因為今日呢個係點對點嘅上山賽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係一路踩緊飛鵝山道啦。咁啊，滑斜又唔係好斜，但係就都需要俾啲力去踩，一路踩上去。咁啊，陣間佢哋俾咗呢個袋我啦，咁啊載住晒啲衫。今日嚟到我哋起點位置啊，咁啊見到已經有嗰個 timer 準備好啊。咁咧，今場比賽就1分鐘出一個運動員嘅。咁出咗紅色字就係倒數緊啦，綠色字咧就係顯示
嗰個時間。點解聽到 beat 一聲，但係個運動員唔出發嘅呢？咁就係因為呢，其實係佢之前嘅一位運動員呢缺席，咁為咗避免誤會啦，就裁判就冇邀請佢去嗰個白線度準備先，係啦，等嗰個本身嗰個人個出發時間過呢，先再叫佢去白線嗰度做準備。單車比賽當然唔少得係睇下人哋啲靚車啦。咁呢一部 Factor 呢，係我覺得係今場其中一部最靚嘅車嚟嘅。咁我問翻啲朋友啦，佢又話呢部車係 custom 咗個顏色嘅。咁可能張相睇得唔清楚，但係 British Racing Green 嚟嘅，好靚。點啊？唔係好好狀態，唔係好好狀態。你鑊鑊都係咁講㗎啦。真係冇好，尋日踩得好辛苦。係啊，仲慘。你嗰個房價，喂，點啊？咁比完賽嗰日玩咗幾日定即刻翻嚟啊？好啊，即刻翻，凌晨4點上車，但係歷時咗19個鐘先翻到香港。轉咗好多次機啊？唔係因為佢咪去到 Bangkok 嘅機場之後咧，我哋係晏晝機咯，但係我哋11點就已經到咗個機場咯。泰國食 High D 撈好平，我哋冇我哋，哇！一人一鍋我哋嘅。10幾日咧，日日都係喺酒店度食嘅咯。之後然後喺酒店有啲 noodle bar 好細碗啊，即係我哋次次去都打孖水啦。然後咧嗰個人咧一見到我哋就俾好多我哋咯。佢攞個大碗裝。佢心諗咪煩我啦，一次過俾3人份量你咁樣，幾好啊，幾好啊。係啊，流量密碼你。HK by Four subscribe HK by Four。我幫你加個資訊卡俾佢。Like and subscribe HK by Four。差少少1000個。啱啊，1000有錢收啊。係我閃開先。因為冇封晒路嘅，所以都有其他運動員喺度做訓練。點啊？第幾圈啊？啱啊！繼續踩100圈啦。着住先啦，賺緊先個咯。你做十零個。咁呢個係 Leo 嘅新車啊！咁你見到個車架上面呢，佢有啲係高爾夫球嘅咁嘅凹凸面嘅設計啊！咁據講就係令到佢破風效能更加好啦。咁計時賽呢，就係分秒必爭嘅。咁你見到 Leo 都着咗鞋套啊，咁就係令到佢個鞋面更加 smooth 啦，更加破風嘅。專業技師就係專業技師。呢頭砝碼咧可以擺喺邊咧？我擺喺呢支餅裏面。咁個袋裏面嗰啲手套咧，就可以塞實佢，唔好有聲。係啊，就係咧，如果架車太輕咧，就可以咁做啊。要排隊㗎嘛？冇問題。離開呢個範圍就要移。好。係。最重要你哋做嘢順啫。好啊，時間朝早11點啊，咁啊比賽就完晒啦。咁咧本身咧我就係等埋我哋個 team car 咧上嚟咧，咁我一齊車埋其他人啲衫啊，同埋我啊架單車上山頂。咁但係咧因為提早咗完，其實所以未解封。咁我選擇踩一陣上去先啦，都好耐冇踩過飛鵝山呢條路啊。對上一次踩其實都係幾年前啊，18、19年咁樣。咁對上一次喺度比賽咧，13歲。
咁都可以感受下點解今日呢場比賽會有人做到7分58呢個時間啊！真係好快，好快。咁雖然佢係斜路，但係如果你正常輕鬆踩嘅話咧，側邊啲風景望翻落去九龍咧都係幾靚嘅。係啊，咁啊係啦，我綁住我隊友件衫啦，即係我着住其中一件啦，身上面咧都綁咗幾件嘅。咁其實佢斜咧就係一開波起步嗰下斜，之後咧就逐漸變翻平穩啲啊！咁我而家 keep 住速度都踩緊16、17度啦，感覺上都未去到好辛苦，都可以拍住片踩嘅。分秒必爭啊！真係。啱啱我收到我隊友嘅同我講啦，通知佢話佢第6名啦，咁我哋頭5名有獎嘅。咁佢就係同第5名爭1秒嘅，所以真係分秒必爭。揭曉啦！冠軍係邊個咧？青年組點啊？都話你鑊話誒，係啊，麻麻就係。唔係啱踩到 OK，但係中間流得太多咯，即係流，跟住我驚去後尾爆嗰度真係加唔到，之後流得太多，然後去到機位嘅時候就仲有好多力。但係 PB 都係758 PB 嚟嘅。係係。 OK 啊，每次追過下一個 PB 咯。可以，多謝。多謝劉亮啊。仲有一個，唔係點啊？公開組冠軍，仲有一個。OK 啊。呢個嗰度公開。喂，佢快過你喎係嘛？佢用鬥車轆啊，我用車轆咋？睇下佢用鬥車轆㗎。打翻行配置出嚟。每次上到嚟飛鵝山呢，我都會影翻幾幅相嘅，因為咧真係太靚啦呢個景。咁啊比賽就去到呢度就完啦。每次就係最後一個運動員出發啦，上到嚟頒獎啦，大家識嘅人聚埋一齊影下相，吹陣水，咁啊走噶啦。咁今日咧就用咗塘邊學嘅角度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賽啊。咁下次咧睇下再用咩角度同大家分享香港嘅單車活動啦。有扶士，佢好大力啊！